招工雪糕廠。嗱，4200喎嗱，唔加班喎，仲要寫住唔加班。包食3餐。哦，咁呢個好喎，佢寫埋如果加班你就咁多錢，雪糕加班任食8天咁多錢。係咯，我呢個正式喎，嗯，正經啲喎嗱，加班啊5000幾，加4日班啊咁多，唔加班啊咁多，哦加4日都係咁多，咁而且雪糕廠有個好處咧，唔會太熱啊裏邊，你想熱都難啊。有啲廠房佢嗰個環境係好差、好熱嘅，就好似呢啲咁嘅，有把風扇吹下啫嘛。吹索注索嘅。嗯。哇，200幾蚊一日啊，技術工人嚟㗎嘛。技術工人啊嘛，屬於。梗係啦。即係嗰啲注塑廠啊。咁啊，跟住呢啲係分揀蔬菜。嗯。4500到5000。即係嗰啲外賣嗰啲賣菜嗰啲啦，可能係。洗碗工人5200蚊。喂，其實咁睇翻咧，唔低喎，佢哋嘅工資都。低就唔低，但係你而家咁睇咧，好似咧平咗。